大家好，我係網球教練 Ashley。大家係咪成日覺得對腳黐住喺地下，成日慢咗半步先去到個波嗰度？解決方法就係呢，我哋個準備動作呢，就係雙腳同個膊頭一樣闊啦，跟住膝頭哥微曲，呢個就係個準備動作啦。重點就係我哋嘅腳踭要大概離地1寸左右。咁嗰下係咪成個人即刻輕咗，好似彈弓咁樣呢？呢個就係我哋4周學識網球嘅其中一個小技巧啦。如果呢個小技巧呢幫到你嘅話呢，咁你就適合參加我哋4周線上從零開始學識網球。我知你哋可能怕醜，又或者唔想同教練面對面學，或者你哋個地方冇一個識講中文嘅網球教練。喺我嘅課程入邊，你唔需要尷尬，可以喺自己屋企或者公園跟住我條影片慢慢學。每周都會有明確嘅課題，我哋仲會佈置功課。你交功課影片俾我會親自睇，親自指正，確保你動作做啱。4周時間我會由點樣揀球拍開始，一步步教你正手、反手、開波，直到你可以同人對打為止。你仲等乜嘢？即刻喺我哋下面嘅連結參加我哋嘅網上課程啦！